呢座大廈要重建啊！我呢個食堂做埋，今個月就唔做，遲啲出埋份糧俾你，多謝你咁幫得手啊，阿成。就係咁，我就去咗做步兵。等咗成晚，可以一張單都冇，頂你個肺啊！終於有啦，做埋可以返屋企瞓啦。老細，6853，台面嗰袋係啦。條街真係一個人都冇喎，個個都北上消費啊！阿叔唔該，12樓送外賣。多謝你咁夜都送嚟，我個女好鍾意食呢間鋪頭嘅雞粥，佢返到嚟一定會好開心。佢應該差唔多返到。喂，大佬，揾啲咁嘅嘢搞啊！今個月第3單，12樓送外賣，但係呢度根本就冇12樓。